各位好，欢迎收睇 Philip Channel， 我系辉立资本投资经理刘启聪。今日会简单咁样同大家睇翻几个股市主要嘅走势噶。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咧，寻日系升咗181点，收报系16247，升幅大约有1.1%噶。咁而 S&P 咧亦都升咗1% 左右，收报系1858点，升咗17点嘅。咁而我哋嘅恒生指数咧，今日收报咧系21583，升幅有大約是 0.5% 啦，有109點。嗱，提一提大家，今晚咧會有呢個美國嘅消費者物價指數年率嘅，咁市場預期咧係升1.2%。而今日和黃旗下嘅屈臣氏咧，亦都宣布會喺香港同埋倫敦兩地上市嘅，最快會喺6月開始。咁個集資規模咧，大約係50至60億美元。咁而恒生指數咧，今日亦有所反彈啦，但係我哋見到嘅力度比較弱。咁當然睇一睇翻上面有兩個裂口嘅，一個裂口大概係有112點嘅闊度，21743至到21631嘅。另外對上咧有一個157點嘅裂口啦，喺介乎位置係22198去到22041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翻國際嘅金價啦，自從上一次同大家見面2月28號嘅時候咧，喺呢個1331美元一盎司咧，係突破到呢個1350蚊呢個關口噶。咁曾經穿到上去呢個1391蚊嘅水平，創咗呢個半年嘅高位噶。咁而喺呢個克里米亞嘅公投結束之後啦，雖然呢個西方國家唔太認同呢個公投嘅結果，但係呢個金價咧亦都係高位徘徊噶。現價喺呢個1372蚊徘徊啦，咁相信整固咗之後咧，係大有機會再嘗試呢個1400蚊嘅水平噶。以上純屬個人嘅意見，不構成任何買賣嘅邀請。本人劉啟聰為證監會持牌人，直至本評論發表日止，本人及有聯繫者並冇持有全部提及嘅證券或者所有相關嘅財務權益。